冬天嘅話咧，因為我哋而家夏天西南向啊嘛，冬天嘅話咧，日落大概咧喺呢個位落，咁樣嗰個鹹蛋黃真係好靚好靚。咁本身我哋呢幅畫已經夠晒靚啦，係嘛？有呢一個小洋房啊、疊卡別墅啊、商業街嗰一排遊艇會、沙灘橋啊、海景啊呢啲係嘛？全部都係盡收眼底喎。喂，單呢幅畫，我相信都唔止208000蚊啦，係嘛？比較值嘅一套單位嚟個，同埋咧樓層又夠晒高樓。啱先話晒啦，嗱，已經係我哋呢一座嘅呢一層入邊嘅咧，離前面嗰棟樓已經係最遠噶啦。再隔離房嘅話咧，就離佢就越近，咁我哋遮得就越犀利，係嘛？Hello， 大家好，我係氣家 Easy， 又到咗 Easy 帶大家睇筍盤嘅時候咯喎。嗱，先俾個 view 俾大家睇一睇先。呢一個西南朝向嘅無敵海景，大家中唔中意呢？係嘛？又可以望得到我哋嘅遊艇會啦、沙灘跨海大橋同埋咧無邊無際嘅大海效果啊！咁見到遊艇會，相信大家就肯定非常之熟悉啦，係嘛？係啦，今集 Easy 分享俾大家嘅呢一個屋苑嘅話咧，又係合正東部灣呢一個至美遊艇小鎮啦。咁我哋呢間屋嘅話咧，65平方，樓層又夠高啦，係嘛？性價比都好高㗎，208000蚊就可以拎低㗎咯喎。咁大家啱先可以從鏡頭入邊望到啦，係嘛？東部灣咧就真係非常之大嘅。咁越大嘅話咧，咁我哋平時翻到嚟啊，休閒嘅地方咪更加之多啦，係嘛？咁比如話啦，我哋中意運動嘅觀眾朋友咧，我哋呢一座樓下就係成日同大家講嘅嗰條私人登山道咯，可以去爬下山嘅。咁玩水嚟講嘅話咧，天氣熱啊嘛，嚟到海邊點可以唔玩水啫，係嘛？大家見到啦，我哋有個沙灘啦。係可以落去游下水啊，或者係釣下魚嘅。其實咧，中意釣魚嘅朋友嘅話咧，依家有好多嘅釣魚佬會喺個橋墩度釣嚇，唔知係咪真係橋墩可以出石斑咧？係嘛？反正經常可以摸到成紮，哇霸晒啲橋墩啊，啲北壁俾人霸晒喺度釣魚嘅，好似有幾過癮嘅喎。咁有 friend 翻嚟一齊想開 party 嘅話咧，嗱又有遊艇會啦，係嘛？可以租翻個遊艇啦，咁佢會配埋個 DJ 啊，俾埋支香檳俾我哋啊，係嘛？去到海中間。玩下啲水上項目啊，啲摩托艇啊，佢會有個安全網嘅，我哋可以直接喺個船入邊跳落去嘅，有幾過癮下嘅喎。咁甚至乎可以去埋遠處嗰兩個島仔咧，大家唔知可以見唔見得到？遠處嗰度有呢兩個島嘅，上邊係有魚排嘅，即係島中間嘅話有個魚排嘅，可以去到食海鮮啦，或者係喺嗰度直接喺嗰度釣魚嘅咯喎。咁唔單止有大海啦，係嘛？可能有啲觀眾朋友咧，對水質比較敏感嘅，就諗住話要翻啲清水嘅話咧，嗱又有個我哋嘅水上樂園啦，係咪？業主免費體驗嘅喎，可以去玩一玩。咁 happy 完之後咧，肚仔餓嘅情況下啦，我哋商業街嗰度嘅話咧，又可以食下飯啊，係嘛？同老細訂翻啲海鮮啊，或者係農家菜啊之類嗰啲嘅饅頭嘢。依家夏天咁熱，中意飲啤酒嘅朋友嘅咧，宵夜咪可以喺樓下點翻個燒烤，再襯翻我哋嘅啤酒，哇！幫我哋呢個炎炎夏日降下溫咯喎。咁當然啦，追求性價比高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嗱我哋嗰一排對面嗰一排咧，第一座、第二座數落去嘅話咧，係第三座呢個位置咧，就成日同大家講嘅，比較矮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員工食堂同埋物業管理處都係嗰邊噶啦。咁我哋可以去辦翻張週卡啊、半月卡或者係月卡，咁消費咧就最低噶啦，係嘛？又唔使頭赤買咩餸啦，最主要嘅係咩咧？唔使洗碗啊，係啦，咁。呢一邊嘅話出行嘅話咧，其實就比較依賴啦，一係我哋嘅歌扶車啦，或者係5蚊雞嗰個村鎮通嘅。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有經驗揸車嘅情況下啦，買翻架自己嘅私人歌扶車啊，或者係電雞，咁就會更加之方便啦，話係嘛？有時候咧可以兜下數過去合生海嗰號轉彎位嗰度咧。熱係熱啲嘅，不過咧嗰個位嘅話咧，因為嗰邊望出去海景好廣闊啦，同埋咧中意睇黃昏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嗰邊嗰個攞嗰個景啊，
攞個黃昏景係最靚嘅。所以點解咧一排過經常可以見得到好多人喺度影婚紗會揀喺嗰個位置咧，就係因為取景啊嘛，取呢個黃昏景靚啊嘛，係嘛？好啦，我哋依家帶大家睇一下呢一個65平方嘅呢一間208000蚊高樓層幾抵下喎。咁目前嚟講嘅話咧，呢間咧就有交俾酒店託管緊嘅。咁大家一見到呢啲床啊，呢啲牀褥啊，呢個見到呢條嘢就知啦，係嘛？酒店託管緊嘅。咁當然到時候咧，我哋攞翻嚟嘅話咧，唔想交俾酒店嘅話咧，冇問題嘅，跌咗佢就 OK 噶啦。咁我哋呢一間屋嘅話咧，大家記唔記得咧係可以改造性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喺呢一層樓嚟講嘅話咧，呢一種戶型已經係成層樓入邊係最邊嘅位置噶啦。咁隔離呢度咧仲有一戶人家，但係咧隔離係109平方㗎，咁我哋呢一個咧係65平方，已經係拉到盡㗎啦。即係話咧，我哋啱先露台嗰度見到啦，左前方仲有一棟樓添㗎嘛。即係話我哋呢一層嘅呢種戶型嚟講嘅話，已經係離左前方嗰座樓係最遠㗎啦。咁同樣都係有個入戶花園啦。嗱，有需要嘅話咧，可以喺門口封翻一個子母門，咁我哋咪有一個私人嘅入戶花園咯，擺下定呢個鞋櫃啊，或者擺下我哋嘅呢個摺疊單車啊、啲衝浪板啊之類，咪有地方擺啦，係嘛？咁如果我哋係有裝子母門嘅情況下嘅話咧，其實呢個交付標準嘅門咧可以拆咗佢，或者係換翻一個紗窗門會更加舒服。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唔想話唔想我兜嚟兜去轉嚟轉去啊，我想直接喺呢度有得唔得？得，呢棟牆係可以拆嘅，可以睇翻大家咯喎。咁嗱，呢個角度望起身嘅話咧，其實我哋呢一間嘅話咧，原汁原味就係一個單房啦。咁個屋主交俾酒店託管嘅話咧，佢係將個玻璃房咧係出邊裝咗個玻璃門嘅，即係變成咗個細細地嘅房間。但係其實講真嗰句啊，咁樣做呢個唔去改，直接封窗嘅話咧，好細啊，陰公咯，俾大家感受一下。哎呀 ，BB 仔啱㗎啦，係嘛？呢個1米都冇啊！呢張床，所以話咧，如果我哋想要一房一廳嘅話咧，其實係改一改佢會比較舒服啦。將呢一個，因為呢兩個位嗰啲鋁合金框係全部可以拆得㗎嘛。咁呢棟牆往後褪過嚟，係啦，我哋可以度成呢個瓷磚線咯，褪到嚟呢度咯。咁呢一個入房門嘅話咧，可以褪翻出嚟呢度，即係呢個鋪大床嘅一半左右啦。咁樣喂，成間房咪大好多啦，係嘛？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諗住，我就係追求性價比，我唔想俾咁多物業管理費，我唔想買咁大間，但我想要兩房嘅情況下，嗱，從呢棟牆開始到玻璃門嗰度呢個位置完全係足夠改成兩房喎。不過咧，如果大家係真係要兩房嘅情況下啦，其實建議係咩咧？呢度封咗佢，呢個位置係可以拆嘅，呢度留翻個門咁闊，因為背後咧係洗手池，大家應該記得係嘛？之前有集同大家講到嘅，呢度留翻佢，冇可能一入門對住個洗手池嘅係嘛？咁呢度出入口係完全夠位㗎啦，呢度攔咗佢，咁樣嘅話咧就四正係嘛？兩間房咁都可以適合咁換翻個比例啦，4-6開咯係嘛？呢間房靠右啊嘛，咁咪就係佔40%咯。咁出邊嘅話咧作為一個大房啦，又近海啦係嘛？咁就佔60%嘅空間咯。當然睇翻大家咯喎，可以做一房，可以做兩房。咁如果係原汁原味嘅話咧，我唔想比如話我唔想掟咁多錢去又裝修啊，又要有排等嘅情況下啦，就單將呢個牆身啊、天花嗰啲全部油一油佢，咁就 OK 㗎啦。因為大家可以見到係嘛，牆身keep 得好比較差。雖然話冇咩甩皮甩骨咧，但係咧呢個唔使諗啦，一定就係因為佢之前交俾酒店託管過啊嘛，佢一定咧就係有遊客退咗租之後咧。回南天嗰陣時冇閂到窗，所以嘅話呢啲水啊，大家知道回南天好濕噶嘛，越通風就越濕咯喎，咁就冇閂到窗啊，咪造成呢啲咁咯，有啲黑黑地嗰種感覺咯，肯定就係呢種效果啦，係啦，又提醒翻大家咯喎，如果係大家知道廣東嘅天氣有幾個月一定會有回南天噶嘛，比如話咧有換嗰種智能鎖嘅情況下啦，可以買翻嗰種可以生成臨時密碼嘅，咁有時候咧突然間醒起，死咯，我唔記得咗閂窗啊！回南天我驚我啲家私啊、牆體啊嗰啲濕晒，咁到時候咪可以掟個臨時密碼俾我，係嘛？我上嚟幫大家閂翻個窗嚇，間唔中幫大家打理下，都係冇問題㗎嚇。咁洗手間嘅話咧，可能就係呢一間屋嘅一個細細哋嘅缺點之一咯，佢就唔係話太闊嘅，即係比起身77座往後嗰種好闊嘅可以擠浴缸嗰種洗手間嚟講，呢個就細咗啲同埋舊款咗啲。不過咧，對於我哋改養朋友嚟講，我咧呢度完全係可以滿足到呢個乾濕分離嘅，即係可以裝翻個玻璃門啊。如果裝玻璃門嘅話咧，都係嗰句建議大家裝翻嗰種3摺疊嘅玻璃門。嗱，如果係雙摺疊嘅話咧，對半開啦，係嘛？大家可以見到個口係比較窄嘅。咁3摺疊嘅話咧，大概就咁闊啦。咁樣呢度留翻個出入口，咁3摺疊打開嗰陣時接翻嚟呢度，咁樣出入口咪方便啲咯，係咪 ？OK， 咁啱先同大家講到啦，嗱，如果係想改兩房情況下，呢度咧係可以拆嘅，拆嘅話咧就拆到呢度咪算咯，係嘛？留翻個洗手池。
呢度有棟牆遮住佢嘛。咁呢個位置作為出入口嘅話咧，其實係足夠闊嘅嚇。咁廚房嗱呢個咪成日同大家講嘅咯，有好多屋主啊，呢個 open kitchen 呢度會買翻張吧台喺度咧，係嘛？有幾個人嘅。其實我覺得將呢個吧台擺翻去露台度會更加舒服啊！阿輝哥哥嗰間係啦，上次阿輝哥哥成班朋友翻咗嚟啦，咁我哋一齊去睇樓，睇完樓嘅話咧，一齊先上去輝哥哥嗰度吹咗下水啦。哇，幾誘惑你知唔知啊？佢哋開支洋酒喺度飲，我幾想飲你知唔知啊？因為喂望住個海景，仲要係對住個吧台，你話係普通嗰啲沙灘台可能冇咁強嘅 feel 啦，擺翻個吧台喺度，哇炎炎夏日飲翻杯冰嘅酒水，哇！正啊，好吸引，不過冇辦法，嗰陣時要揸車唔飲得，極力咁忍住咯，係啦，所以我覺得呢個搬翻出去出邊會更加之舒服咯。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想我哋嘅內籠更加之闊綽嘅情況下嘅啦，呢個廚房係可以拆得㗎，拆咗佢嘅咧，比如話啦，我哋又想房間入邊闊啦，咁又想用翻明火煮飯啦，咁一個廚房咧係冇通到天然氣嘅嘛，就只能夠用電磁爐。咁我哋要明火嘅話咧，可以將個廚房搬翻出嚟，嗱呢個位露台嘅呢邊嘅話咧係有天然氣嘅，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加一個廚房嚇，所以話呢成間屋嘅話咧，可以塑造性係非常之大嘅喎，可以做一房，可以做單間一房，甚至乎小兩房都冇問題㗎。哪怕係我哋喺呢個位置改埋個廚房都好啦，呢個露台依然係仲有3米幾，差唔多4米咁闊嘅喎，足夠用咧係嘛？咁啱先話齋，將個吧台搬翻嚟呢度，哇！我哋平時坐喺個吧台上邊望住呢一個海景，特別係冬天嗰陣時啊，冬天嘅話咧，因為我哋而家夏天西南向啊嘛，冬天嘅話咧，日落大概咧喺呢個位落，咁樣個鹹蛋黃真係好靚好靚。咁本身我哋呢幅畫已經夠晒靚啦，係嘛？有呢一個小洋房啊、疊卡別墅啊、商業街嗰一排遊艇會、沙灘橋啊、海景啊呢啲係嘛，全部都係盡收眼底喎。喂，單呢幅畫，我相信都唔止208000蚊啦，係嘛？比較值嘅一套單位嚟個，同埋咧樓層又夠晒高樓，啱先話晒啦嗱，已經係我哋呢一座嘅呢一層入邊嘅咧，離前面嗰棟樓已經係最遠噶啦。再隔離房嘅話咧，就離佢就越近，咁我哋遮得就越犀利係嘛？咁依家呢一間嘅話咧，208000蚊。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右上角兩個二維碼可以隨時掃碼添加 Eazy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咯嚇，或者係想了解東寶灣呢度更加多嘅其他嘅戶型啊，想買大啲啊，或者買細啲啊，或者係想就要買翻融創嗰啲平平啲入一線海景嘅話咧，隨時右上角兩個二維碼可以掃碼添加 Eazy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咯喎。咁對呢間有興趣嘅話咧，嗱到時上嚟睇完樓之後咧，咁Eazy可以陪埋大家度咁多嘅 idea 俾到大家睇下點樣去將呢一間屋可以最大化咁改成我哋嘅dream house啊嘛，係咪？好啦，今日視頻同大家分享呢度，下集再見，拜拜。